爆靚。呢啲都係碎料嚟嘅啫，夠 feel 嘅。夠 feel。我中意嗰啲勁啲嘅咧。我知你有嘅高老輝。喂，你點識我啊？邊個介紹你嚟嘅？我同事 Billy 仔咯。哦，Billy 啊，早響啊，得，冇問題，跟我嚟。係，得，我睇先。喂，靚女，今晚揾你啊！好啊，嗨靚仔。個老輝啊！我。哇！仲有 Billy 仔介紹你嘅，我啲靚嘢喎。你坐先啦。坐下先啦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5級嘅，我大佬先係珍藏啊，爆靚啊！正唔正啊？正過碌蔗啦！有冇聽過天爹兩年啊？冇聽過 Lip Joga 咧？乜水啊？都未聽過 John Haggerty 你聽過啦啩？都未聽過，所以話你 outdate 啦，呢啲全部都靚嘢嚟嘅。正唔正嘅先？講分清啦，300 DPI，嗰出快佬，仲有呢樣，啊，即係買下隻 logo 係咁問你㗎。呢個啊，1970年啊，贏我金獅獎㗎，我冇人記得㗎嘛。咁我買3 set，有唔有平？3 set，你買一個 campaign，我一個 radio，3個 TV，3個 print，唉，俾 discount 你啦。